Hello，大家好，我係 Yanny。2006年啦，新年快樂！我哋一齊睇下第一個月嘅 PV promotion 有啲咩送啊！我今日咧仲會請到咧阿咪嚟同我一齊分享噶喎。阿咪，Hello，Hello，係啊，阿咪你不如同我哋分享下咧今個月120 PV 送嘅禮物啊！好啊。咁我首先講下 V6啊，睇唔睇到咧？係啦，V6係啦，V6呢一支油咧，咁咧就係一個植物嘅底油啦。咁我通常用嚟點樣用嘅咧？就係喺因為我哋咧滴精油嘅時候，有陣時可能咧比較濃喎，係啦，咁都驚刺激到皮膚，咁所以咧我會咧用V6呢一隻油咧，先咧搽一浸喺個皮膚上面。然之後咧，先再滴精油，咁咧就會咧會冇咁容易刺激到皮膚啦。咁另外一方面咧，或者有陣時咧我哋要按摩一啲比較大範圍嘅地方，譬如背脊，係啦。咁有時咧可能你落一兩滴精油，其實唔係咁夠去推晒成個背脊。咁所以咧我就會用 V6呢一隻油咧，咁咧就會落咗底油啦，咁令到即係成個 area 都可以推得到嗰啲精油喎，咁所以我就會落咗呢一浸V6嘅油先啦，然之後再落精油咁樣嘅。咁另外咧，呢一個 V6咧，其實咧佢有好多種嘅植物油去製造成嘅。咁咧因為咧佢好滋潤嘅，其實咁咧我好多時咧有陣時可能我啲腳踭咧好乾啊，有時我乾到好裂裂地咧，咁我就會咧會搽咗浸 V6先嘅，係啦，咁搽咗等佢潤啲。係啦，咁然之後喺上面再搽 cream 咧，咁就會好滋潤啦。咁啊，即係佢好好用噶。係啦，咁 Yanny 啊，我想問下120 PV 好似仲有送一支油喎，不如你介紹下。就係呢支啦，咁咧120 PV 咧仲會送一支咧藍嘅精油，咁呢支係青檸啦。咁青檸嘅精油咧，其實佢對呼吸系統咧嘅係好好嘅喎。咁另外咧就係對免疫系統啦，咁同埋因為佢有檸檬烯嘅，咁所以咧我咧就會有時譬如攞嚟做增強免疫力嘅話咧，咁我就會將佢咧搽響個腳板底嘅，咁咧就可以滴一兩滴啦，加啱啱V 講嗰支V6啦，咁然後我攞嚟搽兩隻腳嘅腳板底咯。咁另外咧，佢呢一支油咧，仲可以咧幫你疏通淋巴嘅喎。咁啊，疏通淋巴有咩好處咧？梗係減肥啦，係咪？咁另外咧，同埋咧，因為佢對呼吸道好好嘛。咁有時我哋想佢啲空氣好清新啦，同埋咧有一時我哋嗰個有啲鼻水啊嗰啲咧，咁我哋都可以將佢加落去我哋個 brand 嗰度嘅。同埋咧，佢咧可以咧蚊叮蟲咬咧，你都可以攞嚟搽嘅喎，即係咬咗啲蚊爛咧。咁另外咧，佢除咗喺身體度用之外咧，咁呢一個精油咧。嗱，英國好多朋友咧都屋企都會有乾衣機嘅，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滴落去嘅乾衣球咧個波波嗰度咧，然後擺落去個乾衣機一齊乾嘅，咁令到佢咧個機衫咧你就會有一陣好清新嘅青檸味㗎啦。我之前咧曾經咧聽過有個朋友講喎，佢話咧佢咧有一個佢有個朋友係護士嚟嘅，佢咧係特別中意呢一個將呢個青檸精油咧加落去一啲清潔劑嗰度嘅，因為咧佢聞到呢一陣味咧，佢就覺得呢件事咧係好乾淨、好無菌㗎啦。咁咧呢一支精油係15ml大支㗎，好抵用㗎。咁好啦，咁咧去到190 PV 咧，我哋就會送一個咧 charcoal bar soap 喎，即係嗰個碳嗰個鹼喎，竹炭清潔。做咁阿咪，你會點用咧？係啊，咁呢一個咧，我都好中意嘅，因為咧佢咧係竹炭啦，咁佢就真係如果我會用嚟洗面嘅，咁咧洗面咧其實佢都幾吸到咧入邊啲油，即係可能好油啊，或者可能一啲黑頭嗰啲咧係啦，咁其實好，我覺得特別啱啲油性皮膚或者比較暗瘡，即係多暗瘡嘅朋友仔或青少年嘅朋友仔用啦，係啦，因為我覺得洗完真係覺得底層個皮膚真係好清新、好乾淨咯。咁另外咧，我知道咧有啲朋友可以即係都會用嚟沖涼嘅，係啦，其實沖涼都好好嘅，因為咧佢本身咧嗰個佢有竹炭喺入邊啦，咁其實竹炭大家都知個功能，其實佢係吸一啲
吸走一啲唔好嘅物質啊。咁如果你沖涼嘅時候，其實有陣時可能我哋身體吸收咗平日吸收咗好多唔同嘅化學物質都唔頂嘅，即係咁。但係咧呢一個如果你用嚟沖涼嘅話咧，就可以幫手吸走咗可能身體裏邊嘅一啲唔好嘅物質，譬如重金屬啊嗰啲咧，咁其實都非常之好噶，係啊，好好用。哦，係啊，我都有用呢一個番梘嘅。250 PV 咧送嗰個 Amino-Rise 咧，我聽聞咧好好用嘅喎，你會點樣用啊？係啊，我咧最近試咗啊，俾小朋友飲啊，係啊，咁咧其實我知道呢一個係即係呢一個 Amino-Rise 入邊咧，其實佢係一種氨基酸嚟嘅。咁其實佢幫助咧做完運動之後嘅朋友仔咧去恢復翻嘅。佢哋可能做完運動會覺得肌肉酸痛啊或者疲勞咧，佢係可以改善嗰個肌肉疲勞嘅，係啦。咁同埋咧去補充翻佢哋喺運動裏邊流失嘅礦物質咯。係啦，咁所以好好嘅。咁咧，我仲聽聞咧有啲會員媽媽講翻咧，就話啊，其實呢一隻 Amino-Rise 可以咧即係令到小朋友長高啊。咁所以咧，我就開始俾我仔仔飲啦，係啦，咁就試下。如果將來有機會分享睇下個效果，佢會唔會高啲先？係啦，咁同埋佢個味道係啊，佢個味道都好好嘅。佢個味道係raspberry 係啦，即係有啲莓味咁樣嘅。咁其實佢同寧夏紅嗰個味道都好夾啦，係啦。咁佢係一啲莓汁嘅味道咁樣咯，係啦。咁而佢如果小朋友飲咧，就應該都會好中意嘅，係啦。大人小朋友都中意咁樣咯。哦，係啊，我都聽見呢有個朋友講咧，佢分享係話佢用呢一個佢嗰日因為佢要搬嘢，佢平時唔係一個成日搬嘢嘅人嚟嘅。咁嗰日咧，因為佢要做一啲清潔啊、搬嘢咧，佢話咧佢翻到屋企即刻飲咗一杯呢個 Amino-Rise。咁後尾佢平時咧，如果搬完嘢咧，佢啲手臂一定好痛嘅。佢話咧嗰日咧就冇咯，咁啊好正，都可以咁用啊。咁另外咧350 PV 送嗰支咧就叫 Aroma Ease。咁 Aroma Ease 咧係一支咧綠綠地色嘅精油嚟。佢咧裏邊有綠薄荷啦，你有薄荷啦。佢通常呢啲精油咧，通常有薄荷啊、綠薄荷嗰啲咧，通常都係可以對呼吸系統好啦，然後對個胃、對個消化系統好好嘅。所以咧佢可以咧攞嚟止嘔啦。如果你消化不良，又可以攞嚟搽下啦，就係用啲 V6 啦，加一滴兩滴落去，然後攞嚟搽下個胃啦。另外咧，有啲人咧手術之前後緊張，同埋會有啲作嘔作悶嗰啲咧都可以用嘅喎。咁佢用法咧就係啱啱除咗呢個之外，擺落掌心搽個胃之外咧，你仲可以搽響個腳底嘅。咁咧另外咧450 PV 送嗰支咧就係呢支啦。咁呢支咧就係 Gary's Light 啦。咁 Gary's Light 咧係2020年嘅 formula 嚟嘅。咁佢裏邊咧有一啲好珍貴嘅精油啦，例如佢有一個神聖乳香啦，有沒藥啦，呢啲都係一啲可以平靜身心啦。咁佢呢一支油咧係可以幫你開啟你嘅心靈，同埋提升個認知能力，提升個安全感同埋保護感嘅喎。同埋咧，佢仲可以咧淨化情緒啦、提神，同埋可以恢復翻你嗰個能量嘅。咁咧我曾經咧試過一次咧就學一個肩頸嘅 rain job 嘅乳滴療法。佢係做完之後咧，佢係用咗呢個 Gary's Light 咧去完結呢一個 treatment 嘅。咁好啦，如果唔係一啲靈性層面嘅話，咁呢支油可以點樣用呢？其實呢支油咧喺生理方面咧，佢係可以抗炎啦，同埋咧佢可以抗癌啦，同埋可以鎮痛㗎喎。咁所以如果你收到呢支油嘅話，就唔好收埋喺櫃桶底啦。咁我哋今日咧個分享去到邊度啦？係咪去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咧大家有咩問題，喺下面留低 message 俾我哋，咁我哋會盡快覆返你㗎啦。拜拜。